今日咧，我哋就喺荷蘭阿姆斯特丹外面嘅一個衛星小鎮啦，大約30分鐘車程就會到噶啦，叫做 Blaricum 嘅一個地方啦。咁上次嗰段片咧就講起荷蘭一個常見嘅姓氏啦，係 Vanderbilt 啦，咁亦都講咗關於 Vanderbilt University 嘅一啲嘅 information 啦。咁有興趣可以睇翻上一段片啦。咁一講起 Vander 呢個姓氏咧，就令我諗起咧，其實我自己對同呢個姓氏都有啲緣分喎。因為咧，我喺美國讀書嘅時候，我係2009年附近嘅美國 J1 交流生啦。咁之後咧，就喺西雅圖嗰邊咧讀咗社區大學嘅。咁我喺呢兩個地方讀書嘅時候咧，其實我都有住 host family 啦。住咗2個，而咁啱咧，呢2個 host family 嘅 host mum 咧，佢哋嘅姓氏咧都係 Vander 字頭嘅喎。原來咧，其實真係有好多嘅荷蘭人咧，係喺18世紀嘅時候咧就過咗去美國啦，就去做移民嘅。咁甚至乎咧，可能大家都未必知道 New York 紐約啦，大家都知呢個城市啦。原來曾幾何時咧，佢叫做 New Amsterdam 喎，係新阿姆斯特丹，係多到咁樣嘅。呢一個咧，下次嘅 video 就再介紹多啲啦，幾特別嘅。甚至乎 Netflix 咧都有一套醫療嘅 drama 咧，都係叫 New Amsterdam，就係 set 喺 New York 嘅。咁講翻個 host mum 喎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去 exchange 嘅時候咧，去嗰個州咧就叫 Michigan 啦，密西根州啦。咁密西根州都有一間好出名嘅 U of Michigan 啦。喺呢一個地方讀書嘅時候咧，我嗰陣時都真係唔知，就係之外其實嗰陣時都好多真係比較高大啦、藍眼啦、金髮啦，因為 Dutch 咧即係荷蘭人好出名好高大嘅，我190咁樣啦，所以我拼埋落去就好似小矮人咁，因為我得150幾啦。如果未喺嗰度住過咧，都真係唔知啊！原來 Michigan 咧係成個美國50個州入邊咧係最多荷蘭移民 settle 嘅地方，亦都好多荷蘭移民嘅後裔啦。差唔多係有3至5% 嘅荷蘭後裔 end up 都係去咗 Michigan 嘅喎，甚至乎咧真係都幾特別。我嗰陣時落地嘅地方咧叫做 Grand Rapids 啦，中文係大急流城啦，嗰度咧亦都係差唔多係最多荷蘭人嘅地方。喺嗰度隔離咧，直情有個鎮咧，佢哋索性就叫佢做 Holland。咁佢哋呢啲荷蘭人咧，就將佢哋整家私啊，你知佢哋整嗰啲木製嘅嘢都係非常之強嘅，就將呢個技術咧都帶咗去 Grand Rapids 啦，帶咗去 Michigan 美國呢個地方咧。咁所以咧，在地嗰度嘅做家私啊等等咧，都仲係好出名嘅。咁如果有 exchange 嘅同學，你哋日後係去到 Michigan 啦，咁都絕對係可以咧，記得請你哋嘅 host mum host dad 咧去體驗一下荷蘭嘅風土民情啦。咁而且咧，仲係喺呢一個春天嘅時候咧，佢哋荷蘭人都帶咗佢哋最出名嘅鬱金香過去嘅喎，咁啊非常之靚嘅鬱金香田啦。呢個就係一個好特別嘅 connection 啦。原來10幾年前已經做咗噶啦，就係Michigan 啦，同我去交流啦，同埋荷蘭嘅一個關係 share 俾大家知道。我係 Kiki，係以香港為基地、世界為 office 嘅升學顧問。See you。